歡迎大家嚟到劇本快訊，我哋呢個短片呢會介紹一啲劇本殺嘅盒裝介紹。今日為大家帶嚟嘅係殺馬特戒毒通通閃開。呢個劇本嘅人數大概係6個人至8個人嘅，而時間長度呢大概係4至5個鐘。殺馬特係一個歡樂嘅機制本，內容風格有趣，而且好多玩法啊！如果你鍾意發癲抽象，而且你係 E 人嘅話，一定會好鍾意嘅。殺馬特呢個就好似我哋嘅香港嘅 MK 文化，而殺馬特最有代表性嘅就係一定係火星文同埋佢哋誇張嘅造型啦。當中劇本內容超無厘頭，但係呢又搞笑，相信玩過嘅朋友一定會好鍾意㗎。如果你可以着到同劇本角色一樣咁樣去玩嘅話，可能會更加投入添。如果有興趣體驗殺馬特文化或者懷念一下嘅話，記得快啲報名啦！